飛香飄四方，公園的花兒開得芬芳，陌生的風景像朋友一樣。每步每一秒，世界都在微笑。愉快的一天，開心的冒泡，走過大街小巷，笑聲多美妙。愉快的一天，快樂在奔跑，每個角落都在呼喊，嘿，看我多笑。好啦，又係 Mr. Lee 同大家傾下偈嘅時間啦。咁啊，聽完一首咁輕快嘅歌啦，咁啊，其實係咪好舒服呢？嗱，呢首歌呢，其實我係用 AI 嚟作歌㗎。咁啊，呢個世界呢，都係得我呢一首歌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好興嗰個 AI 啦。咁我自己都加入咗去玩啦，點樣去創作一個視頻啦，點樣可以作歌啦。咁其實仲有好多呢，就慢慢去發掘。咁點解會無端端走去作首歌呢？因為我試過有一次呢，就喺 YouTube 嗰度呢揾一啲音樂啦，咁豐富翻我自己嗰啲影片啦。咁呢好多都冇版權嘅，咁我又覺得OK 喎，咁啊將嗰啲歌呢音樂啊就放咗落去我啲片入邊啦。咁點知呢隔咗一段嘅時間呢，咁啊 YouTube 就話：你個音樂有版權喎，唔準用喎，叫我 cut 咗佢喎。哇！咁啊搞到我好奇怪啊！我啲片已經上晒架㗎咯喎，咁啊又話我侵犯版權。其實我睇翻我之前安裝嗰陣時候呢，佢話我冇問題嘅，唔知點解突然間之後又話出問題，我都拗爆頭啦嚇。咁啊睇晒啲條文呢都係冇問題喎，咁樣。咁啊跟住呢，而家我哋都唔敢話隨便去攞啲歌啦。咁啊見到有 AI 有音樂，咁啊自己作啦，不如求人不如求己啦。咁啊終於整到一首我自己比較中意嘅，咁啊第一次就俾大家聽下啦。嗱，呢首歌呢就叫愉快的一天，咁啊好似真人唱，其實就 AI 唱，咁啊都唔錯。咁啊下次有機會呢，我再作多幾首歌俾大灣區嘅朋友知道啦嚇。咁啊每次開始呢都會講少少廣告啦。咁你見到我就係話，李生你都周圍去喎，肇慶啊、廣州新會、咩江門啊、深圳啊，哇，全部你都去晒。咩珠海啊、三鄉啊，咁啊周圍都係你嗰個身影喎。嗱，其實我話俾你聽呢，原來有好多人都唔即係話唔識得整 VPN 啊。咁佢喺 YouTube 嗰度呢，見到有一個人仲係香港人可以幫你哋上門做調校啦、安裝啦，咁啊可以令到你哋喺國內咧都可以上到 WhatsApp 啊、YouTube 啊，又睇到 Netflix 啊、MyTV Super 啊。呢個人幾好喎。咁啊微信我啦、email 我啦。咁其實呢，而家好多人翻到嚟國內呢，都出現一個問題，就係話上網有困難，睇電視有困難。咁其實我啲影片呢，大部分呢我都講晒，就係話點樣去做一個叫 VPN 路由器，令到你哋可以全部都可以做到你想要嘅嘢啦。嗱，但係點知呢，原來呢係好多人都唔識整嘅，因為可能佢哋見到電腦呢，佢哋都有啲驚啊，咁唔知點處理啊。咁而家有阿 Mr. Lee 彈咗出嚟呢，咁佢哋就覺得橫掂有一個專業人士啦嚇，我自己認為啦。咁啊，跟住呢，就不如揾佢上嚟搞掂晒啦，唔使咁煩啦。咁其實由一開始我拍片到我話俾大家聽，我願意上門幫大家呢。咁其實我接到好多電話啦，好多 email 問我啦，價格啊方面啦。嗱，其實我個價格唔貴嘅，咁其實最重要我係為咗自己而鋪路嘅啫。咁因為而家譬如話，翻到嚟大灣區，我都希望就係話唔好話咩無所事事啊，希望就係話有啲嘢做下啦。咁其實就係話當每一個人有呢一個需求嗰陣時候，如果有人喺呢方面嘅知識啊、網絡嘅知識啊，可以幫到佢，咁佢係好願意
揾呢啲人嚟幫佢做嘅，起碼大家即係語言方面啊，同埋了解方面啊，都唔會出現一個啲咩嘅問題。咁好多人都邀請我上去啦，咁你見到話成個大灣區都全部都係我去過晒嘅地方。咁啊，每一個揾我做呢一樣嘢嘅，佢哋都好開心，因為佢做到佢哋要求嗰樣嘢，而我係俾到佢嘅。咁啊，跟住所有人一傳一，二傳二，咁啊啲街坊啊，咁啊全部都幫我。其實有一大半以上都係啲網友介紹俾我嘅，即係話佢嗰啲隔離左右啊，見到呢個上得幾好喎，咁啊跟住咧，原來佢哋都有呢方面嘅需要，咁啊跟住咧就全部都揾我啦咁。咁其實作為我呢一個電腦人啦，用自己嘅技術咧，咁啊去幫到人咧，咁其實我自己又開心嘅，因為我係好中意去做呢樣嘢，而呢樣嘢又可以幫到我，譬如話有啲收入啊，咁各樣咧，咁其實就係兩者大家佢又好，我又好，咁啊搞掂晒全部所有嘢之後，咁啊就算有問題出現，其實唔需要擔心嘅，因為我本身有一個技術，我可以幫到你哋嘅，即係話你唔使驚話上唔到嗱。不過咧10隻手指都有長短啦，咁有啲客戶咧就覺得我做得麻麻地，咁呢個其實冇所謂嘅。咁大家緣分有嘅就一齊啦，緣分冇嘅咁就我叫做分開啦。咁自己有自己嘅生活啦。咁嗱，總之如果大家有呢一個上網嘅問題、VPN 問題或者係睇電視嘅問題，咁都可以電郵俾我啦。咁有埋嗰個email address 啊各樣，咁你大家咧揾我咧都完全冇問題。譬如話睇電視、睇 movie， 嗱呢啲我都可以幫到你嘅。大家有需要就聯絡我啦。咁其實今日想講啲咩咧？就係話喺國內點樣手機可以上網，需唔需要話好似有啲 YouTuber 又話喺香港整個伺服器，又整個 server 咁樣，其實唔需要嘅。如果我哋整咗個路由器喺屋企，咁但係只可以喺屋企上，咁譬如話我哋出到街咁點咧？咁樣好簡單咁樣，我哋用一個叫做機場服務。咁呢一個機場服務咧，其實如果你哋有用 VPN router 入邊，佢都會有一個叫機場服務。我哋只要將嗰個機場服務抽佢出嚟，然後放落去個電話嗰度，咁其實我哋可以做到。咁今日咧就係我想講呢樣嘢咯。嗱好啦，而家開始咧就教大家點樣將嗰個機場嗰個服務啦放埋落去個手機度。因為我哋喺屋企咧就用嗰個 VPN 路由器啦，咁可以上網啊、睇電視啊、YouTube、Facebook 啊嗰啲。咁好啦，出到街，如果我哋啲數據漫遊唔夠用嗰陣時候，咁點咧？咁其實而家中移動或者係 CSL 咧，佢哋開始大部分都係俾嗰啲大容量嘅漫遊俾大家啦，好似係50至60 G。咁但係就話唔係個個 plan 都會有呢一個咁多嘅漫遊㗎。佢有時譬如話我用 CSL 我得2 G 嘅咋，得2 G。咁2 G 我就好慳住用。咁但係因為我呢部手機咧，我就有大陸卡，因為大陸卡咧我就好少用嘅。但係都插埋落去啦，因為有時銀行啊或者係美團外賣啊，佢都要大陸卡㗎嘛。咁而家咧，我將呢一個叫做 Cache Meta 呢一個 VPN 呢個功能放埋落去個手機嗰度。咁個好處係邊度咧？我就可以用嗰個大陸卡。咁其實大家都知道啦，用大陸卡係唔可以上 YouTube、WhatsApp 唔得㗎嘛，係咪啊？咁大家都會知啊。但係當你呢個服務加咗落去之後咧，就即刻可以翻生，即刻可以上到 WhatsApp、YouTube， 全部都得嘅。咁我教大家去做。嗱，大前提一定要有個手機，跟住然後再加一張大陸卡。咁其實如果喺國內大部分人都有買樓或者租樓呢，我相信大部分或者你哋有微信、支付寶，我知道你哋有大陸卡嘅。咁但係就係話好多人都係用翻1卡2號啦，或者係香港嘅漫遊卡啦，就好少會用到個大陸卡，因為我哋好少上國內網，我哋主要係 WhatsApp、YouTube。咁而家咧，我呢一個功能咧就可以令到你嗰張大陸卡咧
可以用到佢入邊嘅數據。咁通常入邊咧都有20至30 G 啦，咁啊夠你哋用噶啦。咁好過 CSL 啊嗰啲得嗰2 G 啊1 G 啊咁少，都要慳住用啊，唔敢用啊應該係話。好啦，咁點樣去裝呢一個軟件呢？嗱，其實之前咧我都有拍過咧，就係話喺個電腦嗰度，咁咧我就將嗰個安裝嗰個軟件咧就放咗喺問答區嗰度嘅。咁就喺每一段片，即係話人哋講嘢上邊呢一度啦。咁呢度寫住喺呢度，咁我擺咗喺度。但係今次呢，我就完全就用晒手機嚟做，等你哋大家方便啲。嗱，如果可以嘅話，就喺香港做。喺香港做完之後，翻到嚟國內就用。因為如果你喺國內做呢，你會遇到下載啊嗰啲問題啊，因為全部都係外國嗰啲網站呢，所以最好喺香港做。咁喺香港做咁點做呢？嗱，我哋打開個 YouTube， 嗱而家同步啦嚇，我嘅熒光幕同步，打開個 YouTube， 跟住揾翻我段片。咁揾我段片呢，你直接打翻我個名咯 ，GAO 168 GAO， 你揾翻我，咁啊搜翻晒所有嘅片出嚟。咁呢，我就擺咗喺最新嗰集啦嚇。咁譬如話因為我而家拍緊啊，我未擺啊。咁我求其炸低啦嚇，我當呢個最新嘅，跟住然後打開佢，好似有細聲啲先。嗱，走咗入嚟之後，跟住呢度呢有一個叫做顯示更多，顯示更多嗰度呢，嗱佢下邊呢度呢，佢就有嗰個安裝檔喺度。咁你撳落去，撳咗落去之後，咁跟住呢，嗱佢見唔見到啊？佢就即刻下載。好啦，下載完落去你部手機之後，嗱成個過程唔需要用電腦㗎。下載完咗之後，嗱呢個 skip 咗佢先。咁跟住呢，我哋揾翻佢出嚟，下載咗，揾翻佢出嚟。跟住呢，然後撳呢一個，撳佢安裝。嗱，我呢部小米手機呢，佢會問我啲問題嘅，咁可能同你哋啲機會有啲唔同啊。咁啊問你係咪繼續安裝？咁啊總之係安裝啦咁。咁跟住呢，佢就會問你係點樣安裝。咁啊我哋撳右上角3點呢度呢，單次安裝啊，佢保護佢自己。咁啊佢要驗證我個密碼呢，我驗證埋先。好啦，跟住呢就裝。好啦，裝完咗之後，跟住然後撳完成。完成咗之後，我哋去桌面嗰度咯喎，桌面走翻去，嗱佢就裝咗喺呢度咯，裝咗。咁好啦，咁點樣用呢？你本身嗰個機場打開佢，一陣間我哋會貼個 link 上去。好啦 ，Android 機呢，佢就會問你啊，係咪要乜乜物物啦？我哋全部都要撳允許，全部都要撳允許。好啦，嚟到呢一個面板之後，咁跟住我哋點樣做呢？我哋撳呢一個叫設定檔，設定檔。好啦，跟住全部空白嘅，唔緊要，撳右上角個加號，撳加號。咁跟住呢，我哋揀 URL。咁跟住呢，佢呢度就第一行名稱，咁你哋自己打啦。譬如話我叫做 VPN 啦嚇。如果你機場有名嘅，咁你打返自己個名，其實都冇所謂嘅。呢個俾你自己睇。跟住確認，咁啊跟住呢度下邊第二行 URL 呢個係咩嚟嘅呢？咁樣呢個呢就係個機場 link 啦，機場 link。咁機場 link 喺邊度呢？嗱，而家睇翻嗰個熒光幕，咁喺個機場入邊，咁呢佢右手邊嗰度呢就會有好多俾你選擇，你自己揀邊個揀邊個。咁你記住一定要揀翻 Cache， 一定要揀翻 Cache， 因為呢一個呢係最快同埋最新。咁跟住呢，我哋複製佢嗰個訂閱，跟住將個機場 link 呢就貼上去，貼上去。好啦，貼咗上去之後呢，跟住然後撳確認。咁好啦，跟住做完呢個動作之後呢，我哋撳右上角嘅儲存，儲存。嗱，儲存嗰陣時候呢，佢就會即刻上網揾嗰個節點同埋嗰個設定。咁佢自己做好咗之後呢，就跳去呢一個畫面咯。咁跳咗去呢一個畫面，咁但係有時就係話，如果你係揾唔到你嗰個 server 或者係做唔到呢個動作，你試下撳多幾次，咁佢就會攞到噶啦。
攞到呢一個畫面之後，跟住呢左手邊呢度有一個圓圈，我哋撳咗佢，咁跟住呢，然後走翻出去前邊，咁跟住呢，呢個我哋點樣着咗佢呢？我哋撳呢一個已停止呢度撳一下，咁跟住呢，佢就會問你係咪有連先，咁我哋撳確定，跟住呢，記住全部都要撳允許。好啦，咁其實而家執行緊㗎咯喎，咁佢究竟係去緊邊度呢？我哋要睇一睇呢，就係喺呢一個 pose 呢度撳一下，咁跟住呢，佢就會顯示香港、台灣、日本咁樣。咁好啦，咁多個，咁邊個係最快啊？咁樣我哋撳一撳右下角呢一個閃電，撳一撳佢，咁佢上邊呢就會喺度轉。咁而家呢，佢就會幫你揾邊個係最快。咁我哋要等一陣。好啦，出咗嚟之後，咁你會見到呢，香港側邊呢，全部都有啲數目字嘅。咁哇，好似好混亂喎。嗱，其實呢個叫延遲，數字越大呢就越慢。咁好啦，咁我點樣可以令到佢我可以揾最快嗰個啊？嗱，我哋撳右上角嘅3點，跟住呢有一個叫排序，我哋撳延遲，撳一下。嗱，佢就會自動幫你揾最快嗰個喺第1、第2、第3、第4，咁咪一路排落去。咁通常我哋就揀第一嗰個咯，第一嗰個。嗱，撳咗落去，佢轉咗顏色之後就已經用得㗎啦。咁好啦，咁我點知係咪真係用得啊？其實好簡單啫。嗱，而家我本身我呢一個手機呢，我用緊 WiFi 嘅，我熄咗個 WiFi 去，我淨係用中國聯通。我淨係用大陸卡，咁好啦，咁我係咪可以開到嗰個 YouTube 呢？我撥走佢先，撥走佢，冇用嗰啲撥走佢。嗱，正常我係開唔到 YouTube 嘅，而家我打開，嗱，咪即刻可以開到咯，開到，嗱，咪可以即刻開到 YouTube 咯。咁而家我係用緊嗰個大陸卡。再加呢一個叫做 Cash Meta， 就係加埋呢一個。咁即係話我而家喺屋企，我冇用到 WiFi， 我行到出街去飲茶，去邊度都好啦嚇，上海、北京、杭州，咁你去到呢，你着咗呢一個呢，你就可以用到大陸卡嗰啲流量，而又可以 WhatsApp， 又可以 Facebook， 又可以馬會，又可以YouTube 都得。咁你喺酒店啊各樣你唔使悶啦，你起碼唔使慳住啲數據，因為你屋企用緊，出到街都用緊，咁呢個就係最 very good 咯。嗱，咁其實成個流程就係好簡單。好啦，或者係熄啊着啊，咁點做呢？譬如話我唔用，我哋就喺執行中呢度撳一下，咁佢就已停止，佢就唔用。咁我哋要用呢，就撳翻去一下，咁佢就行㗎啦。咁但係呢，如果你係隔咗一日或者隔咗一段時間先至用呢，通常我會叫你喺呢一個叫做規則模式呢度撳一下，再撳一撳個閃電，等佢再排一排快慢。咁排咗快慢之後呢，你揀最快嗰個，咁係最好咯。如果唔係，佢電腦佢自己揀呢，佢有機會係揀啲唔係太快嘅俾你啊咁樣。咁通常我哋就係自己揀最快，唔用嘅就撳呢度執行中停止。嗱，成個流程就係咁簡單。咁好啦，咁如果譬如話自己買機場嘅，就好似我頭先影片嗰度啦，自己複製啦。咁有啲唔係自己買嘅，係 Mr. Lee 幫你搞嘅，咁你就直接揾翻我啦。咁你微信我，咁我會話翻俾你聽。但係安裝嗰度呢，都係你要自己搞啊！你唔好諗住 Mr. Lee 逐個慢慢教你撳啊！你可以就跟住條片就自己去試，就係咁咯。嗱，好啦，時間都差唔多啦，都唔想做啲片做得太長啊。咁就如果大家有需要係整 VPN 或者喺裝修上邊出咗問題，唔知道點樣去裝呢？咁可以隨時聯絡我啦。咁email 我啦。咁跟住問咗你哋啲問題，譬如話你自己整到嘅，咁就話俾你聽點樣去處理。譬如話，如果真係整唔到，
要阿 Mr. Lee 上門呢，其實冇所謂嘅，我可以上門。咁我會同你整好晒點樣駁線啊，點樣會做得嗰個速度比較快啊，同埋全屋點樣收到 WiFi 啊。咁其實都幫襯過我嘅人呢，都知道呢，我都會比較細心啲嘅。不如即係話有時有啲你哋唔知嘅嘢呢，我會提一提你咯。或者如果你裝修你唔知道點裝嘅，咁我哋微信都可以傾下嘅。咁我可以幫到你呢，我都會盡量幫。咁總之上網就一定冇問題㗎啦。跟住睇電視，咁我有好多方法可以幫你睇到電視嘅，唔係淨係賣 TV Super 嘅。咁呢一個因為最簡單啊嘛，但係呢，佢又比較扭計啲咯，唔係咁容易控制得到佢。我自己都要花好多心機，咁唔係話一開就得。但係你相信啊 Mr. Lee 嘅實力呢，我都有翻咁上下嘅，因為都做得太耐啦。咁嚟緊呢，我都會盡快出片啦。咁希望大家如果覺得我啲片 OK 嘅，就轉發啦。咁介紹俾有需要嘅人啦。因為而家好多人都翻嚟大灣區。逢禮拜六日周圍都係香港人，好似翻咗香港咁樣。而家我喺國內仲多過喺香港，我都已經係中山人啦。好啦，咁就盡快出片，多謝大家，再聽一聽我首歌啦，拜拜。窗台边洒，心情像风筝飞得高高啊！愉快的一天，开心的冒泡，走过大街小巷，笑声的美妙。愉快的一天，快乐在奔跑，每个角落都在呼喊嘿，看我多逍遥。街角的咖啡香飘四方，公园的花儿开得芬芳，陌生的